大家好啊，我係貓哥。嗱，之前咧就有開過一部銀色嘅 Top Secret 嘅飛機啦，咁今次咧亦都開另一部飛機嘅，咁係由 Tarmac 推出㗎啦。咁我記得咧喺我中學嘅年代咧就非常之中意一部紅黃色嘅一部飄移嘅飛機啦。估唔到佢哋出喎，因為其實呢部車係由谷口信輝去揸呢一部車啦。我哋今集咧就一齊嚟睇下呢一部車嘅一啲細節上面嘅處理啦，以及一啲唔同嘅地方啦。記得喺影片開始之前咧 CLS 我啦。元氣有限公司成立咗呢個 GRP 啦。其實佢哋係一個開發遊戲嘅一個賽車遊戲公司啦。其後佢哋亦都去參加咗呢個日本嘅 D1 嘅漂移賽車嘅一個賽事入面咧。HKS 嘅一個 D1 嘅最大嘅贊助商啦，而呢一支隊伍咧個賽車手咧亦都係谷口信輝嘅。咁喺2001年開始咧，咁佢哋就參加呢個大獎賽啦。咁同年亦都獲得綜合嘅冠軍啦。咁喺02年嘅時候咧，亦都攞到第二，以及喺03年嘅時候咧攞到第4名嘅。可以話佢哋係高手中嘅高手啦。據了解咧，其實呢一部車咧其後亦都係喺大獎賽入面嘅展覽會上面推出啦，更加喺遊戲世界面嘅街道咧第2集咧中出現咗呢一款車嘅，非常之有型啦。呢一部車咧亦都係當時係可以話係 HKS 嘅最高規格嘅一個作品啦，用上咗 Vertex 嘅呢個 Aero 啦，再配上呢個2.2公升嘅 SR 引擎，再掛上呢個 GT2835嘅 Turbo 咧，最大發揮嘅馬力咧去到500匹嘅，非常之強勁一部漂移賽車啦。我哋又一齊嚟睇下成架車嘅整體結構啦。好啦，大家已經見到呢一部車啦。咁其實呢，大家見到呢部車嘅時候，我自己亦都好開心啦。終於有機會有廠商去出呢一款車，因為其實咧呢一款車呢，無論喺嗰個塗裝上面啊，啲細節嘅紋理處理啦，以及一啲拉花上面嘅表達呢，係要花費大量嘅精力。其實我之前呢已經自己開始去做呢一款車，但係其實真係好難啊，因為呢始終我冇原裝嘅檔案啦，我只可以去肉眼去用一啲唔同嘅圖案去略略畫，但係當然而家有我就慳咗好多功夫啦。Tarmac 咧總算完成咗我當時一個少少想收集嘅一個夢想啦。整體嘅車身塗裝上面咧用上咗一個火紅色嘅底色啦，配上咗 Genki 嘅一個招牌嘅黃色啦，再配搭上一啲銀色嘅點綴位啦。整體上面嘅質素咧亦都尚可啦，話唔算真係太曳嘅，因為喺各樣嘅表達紋理，因為佢有翻咁上下年份㗎啦，咁你話要表達呢一個拉花咧並唔容易嘅。Tarmac 喺呢一個位置的，而且我有落咗苦功啦。喺一啲大細嘅比例上面，亦都相當之唔錯嘅。講少少啦，關於呢一架車上面啦，其實呢架車呢，我睇翻真車圖片呢，佢係一個呈現一個全光澤嘅情況啦。嚟到 Tarmac 嘅處理呢，就呈現咗一個半光澤嘅情況嘅。呢一點呢，就唔知點解會咁樣啦。如果有朋友仔知道嘅話呢，不妨可以話俾我知，究竟呢架車嘅真車係點樣㗎啦？有冇啲咩特別原因啦？咁樣啦，好啦，我哋由頭講到落尾嘅，我哋先從車頭嘅部分講起先。好啦，我哋先從車頭嘅部分講起啦。一嚟到呢，當然就係頭泵把嘅表達能力啦。大家可以見到呢一個超巨型嘅一個水箱位置啦。呢度表現得非常之清晰，紋理亦都清楚啦。亦都橫跨咗兩邊嘅入風位置嘅。大家睇翻真車圖片呢，佢真係乜都冇㗎。就咁一個鐵絲網晾上去就係，甚至有一啲咧係直頭好似而家大家見到一樣乜都冇嘅，做到最大嘅冷卻啦，非常之犀利嘅。兩邊嘅風刀位置亦都喺嗰個粗幼上面咧，亦都非常之好嘅，我自己咁睇啦。而喺側邊嚟睇咧，由側邊呢一個少少嘅位置，由頭泵把去到呢個頭呢個表達嘅斜度啦、突出度啦，亦都係適中啦。而且咧，今次喺銀色上面咧，的而且確係有進步到嘅。佢個效果嘅紋理係相對地出眾嘅。嚟到車頭燈嘅部分啦，相對地咧細節上面就爭咗少少嘅。點解咧？圓潤度喺兩邊嘅車嘅頭部位置咧，個收尾咧都唔錯嘅。入到位置咧就較為圓潤啦。呢一點咧亦都係比較如果有少少可惜啦。但係咧
其他位置亦都做得非常之好㗎啦。咁另一點咧，值得令我有今次成架車入面驚喜嘅位置咧，就係嚟到車頭冚嘅部分啦。車頭冚嘅部分咧係有做到通窿嘅設計嘅，非常之正嘅呢一個感覺，而且咧突出度亦都相當之好啦。喺整體嚟講咧，可以話係立體度十足啦。Genki 嘅 logo 亦都非常之清楚啦。咁大家如果有玩開手刀膏佢哋都會見到有呢一個 logo 曾經有出現過啦。成個拉花嘅設計清晰紋理亦都可以嘅。尤其每一個細節嘅位置啦。由 D1 呢個招牌嘅額頭貼咧，亦都有俾到你嘅。喺車鈴嘅方面啦，今次亦都用上咗兩種唔同色嘅一個效果之餘咧，喺一個中間嘅我哋叫鈴鎖個位置，亦都有做到間色啦，非常之好啦。唯獨是有個缺點咧，就係佢個車胎胎紋咧係完全係冇嘅。呢個真係有待改善啦。希望佢哋之後有機會可以出一啲有車胎胎紋嘅一個效果，會成個感覺咧就會更加之立體豐富啦。另外咧，呢一個側鏡嘅部分咧，亦都相當之唔錯嘅。喺幼細度啦以及比例上面咧，我自己非常之滿意嘅呢一個效果啦，好靚仔嘅。另外一點啦，沙板嘅部分喺呢一度呢啲用放大鏡睇呢，依然都係可以睇到一啲字眼上面嘅一啲紋理嘅。比起以前啦，比較模糊，而家就較為立體少少啦。好啦，我哋又講下車側嘅部分咯喎。好啦，嚟到車側嘅部分相當之立體嘅，整體成個豐富度嚟講，即係望完又望，望完再望。點解呢？因為佢首先呢隻 Genki 嘅黃色配上火紅色嘅呢個強烈嘅對比啦，係非常之靚仔啦。每一忽嘅一個紋理嘅處理呢，喺呢一度亦都睇得非常之清楚嘅，相當複雜嘅一個圖案啦。尤其呢一個 Turbo 嘅紋理嘅立體度呢，都可以話係亦都幾高清嘅。銀色嘅表達呢，亦都相當之唔錯，令到我有驚喜嘅呢一個位置，我自己就比較中意啦。嚟到後沙板嘅位置啦，亦都咁講啦，佢今次呢冇做任何嘅拋沙板嘅部分嘅，變咗呢喺後面嘅車身呢度呢，佢相對地就比較圓潤咗少少啦。我自己呢就覺得我會喺度諗會唔會因為係呢個圖案而令到佢嗰個車身紋理嗰個遮蓋咗呢？但係個問題就係閘骨線咧就變得更加之圓潤啦。如果呢個位置咧做得再硬朗啲呢，成架車嘅沙板喺呢一個尾部嘅位置咧就會更加之立體啦，而且呢，成個感覺就會更加之有嗰個霸氣嘅感覺嘅，營造漂移感嘅時候呢，即係將個鈴咧側睇嘅時候呢，佢個沙板會更加之突出。而家就較為單薄少少啦，但係整體嚟講，我亦都相當之滿意㗎啦。嚟到車頂嘅部分啦，亦都會見到 Genki 嘅字嘅。我唔知呢間公司仲喺唔喺度喎，但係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可以話我知你哋有冇玩過呢一隻 game，呢個牌子所以出嘅 game 啦，有冇啲咩令到你有啲深刻嘅印象可以話我知啦。最後啦 HKS 嘅呢個 HyperMax 嘅呢個 logo 啦，亦都係有做得非常之幼細嘅所有嘅位置啦。最後就係一個車後面擋風玻璃嘅位置啦，每一個印刷咧亦都清晰可見嘅。最後就當然係車手嘅圖案啦。呢度亦都有俾晒你嘅。好啦，講完車側嘅部分，我哋又講下令我好驚喜嘅車尾部分啦。好啦，嚟到車尾嘅部分咯喎，我第一時間咧當然就會講下呢一張餐台啦。喺支架方面咧，亦都比較幼嘅，呢個位置值得一讚啦，都算係相當之幼，我自己覺得都滿意㗎啦。當然你話喂，如果可以再做靚啲嘅，我自己會做呢，我就會將呢兩個剪咗，跟住換做金屬咯，成個質感可能又會再提升一啲啦。因為其實呢隻翼咧亦都做得非常之靚㗎啦，比起過往嘅工藝嚟講呢。呢一個膠件嘅乾淨度嚟講呢係有進步咗嘅，而且光滑度嚟講亦都係靚仔咗啦，平順咗啦，個平順度係有提升到嘅。至於點解我話我車尾後面嘅部分有做到驚喜呢？就係因為佢後面呢一個位置呢一個尾燈呢係有做到上顏色嘅，大家可以見到會有剎車燈啦、
倒車燈啦，以及一啲細節嘅位置啦，呢一啲燈嘅紋理咧，亦都係有做足啦。咁本身我開頭都諗嘅，如果以過往佢哋嘅風格咧，應該就會喺出邊印刷就算數㗎啦。咁但係咧嚟到呢度咧，佢係有做足俾你嘅，咁亦都非常之好啦。另外值得細節留意嘅位置係咩咧？尾死氣喉嘅位置呢一個我哋叫做隔熱嘅位置咧，呢一度亦都有做到啦，還原到原汁原味嘅感覺啦。整體嚟講相當之唔錯㗎啦。其實整體嚟講咧，呢一部車咧都令我非常之有驚喜感嘅。雖然當然仲有一啲需要改善嘅地方啦，咁但係咧都叫做可以圓咗我嘅夢嘅咧，因為真係都比較難搞嘅呢一啲賽車漂移拉花係啦。咁好啦，我哋又講下內籠嘅部分啦。好啦，嚟到內籠嘅部分啦，咁但係咧，我睇翻資料咧，咁當時佢呢一款車嘅內籠咧，因為佢基於佢全部偷輕嘅緣故啦，咁佢將所有可以拆得嘅都全部拆晒啦。咁換言之，即係咩？得翻個殼啦，即係金屬殼，咁佢個殼都係紅色，咁應該就全部都係紅色嚟嘅。咁我就盡量嘗試去還原呢件事啦，咁更加自己咧加咗個車架上去啦。嗱，咁咧講多少少啦，咁佢用上咗一個灰色嘅安全帶啦，而中控台方面咧就採用咗兩段式嘅設計，包括一個黑色嘅中控台以及一個灰色嘅後面少少點綴啦。咁車軚盤位置咧亦都換上咗佢哋嘅專用嘅漂移軚盤啦。咁我亦都有做咗個上色嘅，令大家睇落咧會有少少唔同啦。咁最後一樣嘢啦，咁亦都呢一架車係的而且確係有個防滾架嘅，咁我亦都去嘗試去做啦。當然你話係咪真係做得好靚呢？即係老實講就唔係嘅，我只係覺得可以接受嘅。咁但係盡我自己能力啦，希望大家可以睇到每一架車裏面嘅細節係有啲乜嘢啦。咁最後就係咁樣啦。咁其實成架車嚟講呢，非常之值得去購買嘅一款車嚟嘅。咁好啦，我哋又吸翻埋架車，講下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啦。好啦，嚟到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啦，我會俾佢7.5分啦。嗱，整體嘅車身質素咧，同顏色咧亦都合乎預期啦，同真車嘅圖案亦都相若啦。咁當然啦，有一啲細節嘅位置亦都需要有所提升嘅。咁但係睇得出啦，今次呢一款車咧，亦都係佢哋比較有心機，睇得出係有心機去做嘅一款車嚟嘅。咁期待之後佢哋可以保持而家咁嘅質素一路咁做落去啦。咁當然啦，另一點就係車胎方面咧，亦都需要提升啦，因為真係一部車最主要嘅其中一個環節嚟㗎嘛。係啦，咁好啦，我哋去做總結啦。好啦，咁大家咧已經睇晒呢一部車啦。嗱，我自己就咁睇啦，終於有車廠去出呢一款車，其實我自己就一直都好期待，好想有呢一部漂移車，因為無論喺因為漂移嘅拉花咧係非常之麻煩，好多工序啦。以及複雜程度都唔係少嘅，而且咧我即係簡單啲嚟講，我自己畫都唔係話一個問題，但係個問題係我要花時間去度位。咁而家唔使啦，有晒所有嘢俾晒我啦，咁亦都值得收藏嘅車啦。咁嗱，呢部車我亦都要再去做一啲強化嘅，咁睇下會唔會有機會我都拍一個片俾大家睇下啦。咁記得要留意啦。咁好啦，又要再呼籲下啦。咁記得要訂閱我個頻道啦！如果你覺得呢條影片好嘅話咧，希望可以俾個 like 我啦。最緊要係咩啊？留個言話俾我知你嘅諗法。大致係咁啦。嗱，下一集開咩咧？我暫時未知。咁我盡快會開俾大家睇噶啦。有嘅話係啦。記得係啦，留意下集。好啦，咁先，拜拜。